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到 CC Cow 嘅潮流特別版介紹啊，又咁今日6月幾啊？今日係6月18號星期三啊！咁咧今日同大家介紹喺我眼前咧呢對大家應該成日見啊，呢款就係1906嗱，大家應該成日見啦嗱，呢度好似好普通1906，咁今日介紹佢做乜嘢咧？今日其實呢對就唔係主角，其實咧今日就係介紹呢一對，呢對咧叫做190，個代號叫做1906 AD。咁佢兩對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兩對都係叫1906嘅個系列，咁但係咧對比呢對咧，呢對就真係好普通。呢對咧真係超級有型，基本上專門店一上架咧就已經要賣晒㗎啦，係啦。咁同大家介紹點解呢對有乜咁特別咧？1906啫喎。首先睇下佢呢度大家咪見到斜斜地咁個鞋嚟，但係其實係佢個設計嚟嘅，就唔係對鞋做歪咗，因為兩邊都係對稱嘅。係啦，鞋嚟位置個標籤呢度咧都係斜斜地嘅設計嘅。咁其實佢呢對官方咧 New Balance 聲稱咧係190 AD，呢個名咧叫做解扣。點解叫解扣咧？顧名思義，好似個扣咁。我呢度真係有條須飛出嚟，好多客人咧都誤會咗呢對鞋咧，好似點解好似對鞋溶溶爛爛咁嘅？其實唔係溶溶爛爛，係佢本身個設計嚟嘅。咁你睇下鞋頭呢度，就有個好似3個位嘅設計，好似好時尚，好似好新科技咁喎，科技感滿滿啊，簡直係。咁跟住呢度 N 咧，佢又做一個金屬嘅質感嚟嘅，係啦。咁成對鞋嘅配色咧，佢都係好經典嘅灰白色，但係佢加咗好多嘅設計元素，好多嘅 detail 位，就好似咁，呢度係可以揭開嘅，幾得意。咁呢度咧又係好似可以飛咁喎，好似對翼咁喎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位咧，好多客人誤會咗，係咪爛咗再車翻上去啊？其實唔係，亦都係佢嗰個設計嘅一部分嚟嘅，係啦。咁成對鞋嗰個外觀就係咁。咁佢後面咧呢度都好特別嘅，佢同一般嘅190咧都係唔同嘅，係啦。呢度咧佢會做咗即係好似個黑色金屬扣嘅部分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大家會見到係黃黃地咁喎，係咪？就其實唔係對鞋變黃啦，係佢本身都係佢本身設計一部分嚟嘅，都係黃黃地色嘅，係啦，有種好似復古嘅感覺。咁咧個鞋底咧，佢都係用翻佢平時1906嘅鞋底嚟嘅，係啦，都係呢一個官方最具彈力嘅一個鞋底啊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佢個鞋帶都比較特別喎。咁咧平時190嘅鞋帶咧就唔係咁嘅，佢呢個咧就好似大家食意粉咁，好似條意粉咁咧，係有一啲圓形嘅凹凸感嘅，係啦。咁鞋帶都係有啲唔同嘅，係啦。咁成對鞋咧，嗱兩邊睇咧都係有條須咁嘅，係真係好特別呢對鞋，係啦。我哋咧就都有上架嘅，咁就係佢最細咧就係36，咁最大佢可以係有呢個46號半嘅，係啦。基本上你平時點襯都得嘅呢本鞋，呢個色唔使改嘅啦，係百搭色嚟嘅，基本上係百搭嘅，係啦。咁可能有啲客人問，除咗呢個灰色，喂，仲有冇其他色啊？有嘅，佢有一對咧，咁就係成對灰色，但係我哋就冇，都係要訂嘅。咁就另外咧，咁啱我有對黑色喺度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做個比較，係啦，呢對就係全黑嘅。咁全黑基本上個設計一樣，只不過係成對做黑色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對就係黑色嘅，全黑色，冇錯。咁有興趣嘅客人咧，喺我哋嘅網站度落單啦，或者係可以去WhatsApp 或者喺網站度揾到我哋嘅，咁就係咁先啦。今日介紹呢對1906 AD，係啦，好啦，
多謝大家今日收睇，下次再同大家介紹過一啲特別版嘅鞋啦。拜拜。